大家好，又係我 Joyce 同大家咧去睇下樓啊吓。今次咧去咗市中心，去咗 Belline 啦嘅呢一個區份，就係喺影片左手邊咧呢一個零零舍舍比較高嘅大廈 Nude by Battistella 嘅呢一棟大廈。佢位於喺市中心西南14 Avenue 1319號，西南14 Avenue 1319號。今次睇嘅呢一個單位位於喺大廈嘅7樓，咁係一個咧一開放式嘅廚房、客廳同埋飯廳，簡單而實用。咁因為位於市中心啦，亦都可以咧感受到呢一個喺西面城市裏邊嘅生活。嗱，呢一座大廈咧喺2024年咧全新落成噶，咁所以咧只不過係1年嘅時間嘅啫。呢棟大廈咧係採取呢個混凝土地板啦，有9.5英尺高嘅天花板，同埋有一個咧好大嘅露台。咁喺客廳嘅左手邊咧就有一間嘅套房。咁呢一間房咧亦都係望到露台嘅吓，所以變咗個採光咧就係非常之就係光猛噶啦。就咁瞓喺度，又可以望到出邊，亦都可以咧，就係出邊擺個燒烤爐吓。阿老公喺出邊燒嘢食嘅時候咧，你繼續咧唔使大嗌嘅，嗰度有個窗嘅，細細聲斯斯文文咧就可以傾到偈噶啦。咁放張大床喺度啦，咁可以咧好好咁過二人世界。咁呢一間房咧可以直通呢一個嘅洗手間，而呢個洗手間咧係2道門噶啦，即係話喺出邊如果有朋友嚟嘅話咧，佢哋可以喺出邊入去洗手間，就唔需要通過你嘅房間。正因為咧呢一度嘅樓底非常之高，唔理話係咪客廳啦，個梳化側邊咧已經係全部係一啲嘅玻璃窗啦。咁喺個房間裏邊亦都係咁多玻璃窗嘅時候咧，本身咧嗰啲光咧係透到咧入到屋裏邊嘅深處。經過一個有浸浴嘅浴缸之後咧，喺2道門嘅之間呢，其實就係洗衣機、乾衣機同埋雜物房。咁變咗咧，閂翻道門咧，朋友咧就係由呢一道門咧進入你嘅洗手間。打開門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就遮咗你嘅洗衣機、乾衣機噶啦。又或者你想歸一啲嘅時候，就閂埋咧，就係通入去嘅嗰道門。咁變咗成個客廳咧就更加整潔啦。就因為咧呢一棟大廈咧係用混凝土嘅地板啦，咁所以變咗咧，我覺得係潮啲啦，年輕人一啲咯。除咗話你喺房裏邊咧有一張雙人床啦，咁係出邊嘅梳化可以做梳化床。忘記咗講一樣好重要嘅，就係呢一棟大廈係可以做短租 short-term rental， 即係做 Airbnb 噶。咁出到嚟呢個露台，哇，左邊右邊都係望到好靚嘅景色，右邊呢就直情望到咧我哋市中心嘅咁多個大廈同埋Calgary Tower 吓。望落樓下咧，亦都有好多嘅車位可以泊車。去到左邊咧街口咧，其實有間 A&W 嘅快餐店啦，而喺佢嘅側邊咧就係14街。咁你見我都要 zoom 埋去先睇得清楚嘅時候咧，咁你放心，唔會因為14街咧而帶嚟咧俾你有太大嘅嘈雜聲，因為你咧縮咗埋去裏邊啊，咁變咗你有一陣嘅寧靜啊吓。入翻嚟咧，我哋呢一個嘅空間用第2個位置咧去睇翻呢個客廳啊吓，由梳化一路望過去嘅時候，其實都好大下噶。亦都因為高樓大廈嘅關係啦，咁佢有好多咧就係防火嘅設備啦，喺嗰個高牆嗰度啊。而廚房咧嘅爐頭咧係 gas 爐頭嚟噶，亦都本身咧有呢個微波爐啦，小型嘅一個洗碗碟機啦，亦都有呢一個嘅雪櫃。咁正話亦都望咗咧就係洗衣機同埋乾衣機噶啦。開放式嘅廚房採取一個咧度身訂造嘅櫥櫃，亦都係咧就係石英嘅台面嚟噶。既然正話用另外一個角度咧，就係由客廳咁樣望過去廚房，而家咧又由廁所啦，就係望翻去主人房啊吓。因為咧由我哋正話客廳入翻嚟嘅時候，都可以通過洗手間翻入嚟主人房噶嘛。除咗年青人啱啱出嚟咧，就係自己買屋置業啦。長者咧有時都中意住喺大廈，因為 downsize 啊，啲仔女出晒身嘅時候咧，就唔需要再諗咁多嘢。有時落樓買餸行下咧都會比較方便。而呢一個單位咧，俾緊每個月319個4嘅 condo fee， 319個4。而出邊我哋睇到個露台真係好大。你見到隔離屋咧都放晒啲梳化出去出邊啦，可以唞下涼啊咁樣嘅。如果有吸煙習慣嘅朋友，露台就可以俾你食下煙啦。
亦都有啲 gas 爐嘅位置啦，你俾你駁翻啲嘅爐頭，等你可以啦喺個露台度，唔單止係坐啊睇風景啊八卦，仲可以咧就係燒下嘢食添嘅。正因為咧係高樓大廈嘅關係啦，咁所以間屋咧會有好多咧一啲嘅防火嘅設備咧，就喺屋頂嘅位置。咁啊，至於喺梳化側邊，正話講到啦，喺右手邊可以望到我哋嘅市中心，又唔至於話近到咧佢望到你又可以老遠咁樣去望下出邊。正話我哋試過啦，就係出去露台下睇出邊嘅景色，就望下下邊嘅 A&W 係咪啊？咁啊，如果我哋咧再睇遠啲嘅時候，你睇下喺左手邊咧一望無際，嗱，即係右邊就睇市中心嘅景，喺左邊咧就向住西面嘅時候咧，就望到咧更多嘅出邊嘅景色。正話提及到高樓大廈，梗係有一啲消防嘅系統啊、煙霧感應器啊等等啦，喺嘅屋裏邊嘅唔同範圍。咁呢棟大廈咧係位於喺西南14 Avenue 1319號。咁舊年2024年咧先落成，而家賣緊嘅呢一個一房單位咧係319900蚊，係有481.5個嘅 square feet。舊年2024年嘅地稅咧係俾緊1518蚊。呢一座嘅大廈咧，你望到啦，有19層咁多噶。咁啊喺佢嘅最低一層咧，佢有一個房間就俾你咧，可以同你嘅小動物啊、貓貓狗狗咧，就係有一個沖涼嘅地方，咁就唔使搞到自己屋企咧烏煙瘴氣。咁亦都代表呢一座大廈咧，應該就係可以養你嘅小動物啦。咁啊，落街嘅時候咧，可以喺市中心唔同嘅一啲 park 啊、路啊，咁去行下，亦都有一個單車房。而呢個單車房咧都幾大下噶，因為入到去咧轉晒彎咁咧，仍然有好多嘅單車咧停泊咗喺度。而呢個單車房裏邊咧，亦都有一啲嘅器具啦，等大家咧就可以去整單車。浪高嘅單車有個單車架，咁有一啲咧唔同嘅士巴拿，我都唔識整單車，但係有泵有一啲嘅工具喺度咧，就等大家可以方便啲去整單車。咁有時就係咯，住喺市中心，咁啊可以成日周圍踩單車咧，周圍去。你知道市中心好多單車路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啊變咗你唔使成日諗住揸車嘅呢個問題啦。而最緊要嘅啦，正話講咗啦，佢係位於14 Avenue 嘅，而你只需要咧行咧2-3個 block 咧就去咗17 Avenue， 咁嗰度有好多嘢食啦，係咪？而喺呢一棟大廈嘅頂樓咧，佢有一個咧就係俾你租嘅一個嘅地方，咁你上嚟打乒乓波又好，咁如果你有朋友咧想係開 party 嘅話，你就可以租咗樓上呢一個頂樓咧 penthouse 嘅地方，咁啊上嚟食嘢啦，咁啊望到咧，哇幾靚嘅 downtown 咧，係咪？咁啊變咗話唔使話一定要逼住喺屋企嘅。如果你話要去出邊再租個地方又太遠，咁喺翻自己嘅棟大廈上邊啦，咁你就可以有一個 party 房。而喺頂樓咧，亦都有一個空中花園啊！嚇，呢個空中花園咧係有一個gas 嘅燒烤爐喺度噶，咁變咗你喺裏邊有 party 房，出邊啦一個享受大自然嘅環境，但係你又喺個高樓大廈裏邊望到好遠好遠，你睇下下邊嘅樓冇你咁高嘅，咁啊有一個火爐啦，圍住咧可以同你朋友 campfire 可以傾下偈啦。咁但係因為咧燒烤爐嗰邊咧就有人坐咗喺度咧，就係食緊嘢，咁我就冇影咧燒烤爐。但係起碼你知道咧，原來佢咧除咗你自己間屋嘅空間，你喺樓下可以咧有狗仔沖涼啦，有整單車啦。咁你喺樓上咧，亦都有一個outdoor 同埋 indoor 嘅一個 party 嘅地方。咁變咗你咧，其實你都有好多個地方咧，俾你去活動噶。唔知道會唔會咁啱你屋企嘅 size 咧，就係唔係好多人啫，1-2個人住喺市中心啱晒你之餘咧，又或者你係一個投資者，你想做一個嘅短租嘅做 Airbnb 嘅話咧，呢一座大廈都好適合你嚇。有興趣咧，呢一棟位於喺西南14 Avenue 1319號呢一棟大廈嘅朋友啦，咁可以咧就係聯絡亞省嘅持牌地產經紀 Jackie O 卓賢，佢電話係403-830-9050 403-830-9050，或者 email 俾佢 jackieau@gmail.com jackieau@gmail.com 都可以噶。